CC 搵食遊記。夏天都仲係好鍾意打邊爐。去到灣仔原本諗住食中菜，點知最後都忍唔住打邊爐。一個價錢包咗2人份嘅刺身，仲有蠔皇鮑汁扣肉掌、極級牛肩肉，仲有海鮮拼盤啊！仲有佢哋招牌至尊水餃王。自助櫃都仲有超多選擇，菜類有好多啦，丸類有好多，腸仔都有。估唔到平時好少見啲內臟都有啊！仲有啲脆肉鯇魚或者鱔片都可以另外 order 㗎。拎好晒嘢，當然開餐啦。個牛仔肉真係好正啊，6幾秒，粉嫩粉嫩咁樣食落去，油脂滿滿，超正啊！再嚟睇下海鮮拼盤，真係好新鮮啊！有生蠔，有元貝，有青口蝦，仲有聖子啊！真係大滿足啊！呢度啤酒汽水都係任飲㗎，不過呢，我就最欣賞佢呢度自家製嘅竹蔗茅根，真係清甜解膩啊！打邊爐食飽飽，估唔到最後仲有糖水送啊！